問老細。介唔介意我影下你出企啊？咩嚟㗎？香港大學建築學院嚟嘅。呢度夏天炎熱㗎。熱啊，好陰啊呢度。好陰㗎。春天咧，春天即係濕唔濕啊？春天就潮濕啊。潮濕，啲牆都會流下水。咁啊唔會啊，地下濕㗎，冇得水㗎。地下潮濕。呢度落雨流唔流水㗎？流啊。唔流。你做邊行嘅呢度？學包咯。我唔阻你哋啦。其實都係。一個人做啊？一個人做。有幾個人做？有5個人做啊！嗰陣佢休息啊！你哋就官啊要係咪啊？你哋係咪要就官㗎？賠唔賠償到啊？佢仲未得飛咗嘛？做玩具啊！係啊，星光仔啊！唔該晒你啊！多謝你啊！好啦。This is it. This is where we need to turn. Oh, we can go through. 唔知你介唔介意我影啲錄影帶咧？唔介意啊，整糖果嘅你哋。你嗰邊啊，嗰邊有啲機。係嘛？嗰邊有機，嗰邊啲人手。啱啱日本嗰個咩電視台影完啫。哦。影咗成個鐘頭。佢係咩大阪嚟嘅？唔知邊間你問下邊個？依家啦，誒。就訪問你啊嘛，繼續答。你哋嗰邊傾偈啦。我哋呢度呢個鋪頭嚟。哦，你唔喺度住嘅啊？可唔可以影呢啲嘅機器啊？等我哋，喂，揾到啦！呢個真係有人報咗案咩？係啊，同我哋出去先好嗎？哦。我入到案。就係你哋。我冇報到嘅喎。得啦，出去先好嗎？好。因為我咩事啊？我就咁喺度拍緊呢度周圍嘅情況啫嘛。咁佢哋食緊嘢，咁突然間有個阿伯走嚟，好惡，一定要搶咗我啲啲菲林。所以我見到你嘅，我哋都。係啊。咁佢話我冇理由去拍人哋食嘢喎，要徵佢哋同意喎。咁我就話我冇心去拍人嘅，不過我哋呢度建築學院㗎嘛，唔拍人咁拍咩啫？係咪？報警嗰人點講啊？嗰個人就未講啊，冇講啊，俾多啲資料我哋先，俾多啲資料我哋先啦，即係證明啊冇嘢發生，離岸。因為我仲話佢話係阿伯啊，呢條咩路嚟？大井街。大井街啊？哦。你嗰度好耐㗎啦？嚇。即係56年啦。56年啊！56年啊！咁有冇賠償啊？有啊有嘅，呢啲不過賠得我哋都唔立你咯。哦，因為我聽佢講話要7年嗰啲先有得賠償，唔係7年嗰啲又唔係，嗰啲講住家啫。
生意。7年準佢上樓，如果唔夠7年咧，就俾安置區佢。堅持啫，大陸嚟㗎。唔係話唔夠7年。大陸嚟㗎。咁你打算搬去邊啊？冇啊，冇得打算啊。冇打算。冇得做啊！做啲租咁快，邊有本事啫？This is where they had the old well and they sealed it up because there was an epidemic for a while, and then so they seal up the well and put in the tap, and that's where all the pipes are going all the way up to above. Yeah.